今日艾雲遊香港呢，睇我依一身裝束就知道去露營啦。我哋呢頭先就喺西貢搭咗94號巴士嚟咗黃石碼頭。嚟黃石碼頭做咩呢？就係搭船去灣仔啊！重裝去灣仔，因為聞說灣仔呢個廁所整緊冇水，所以呢唯有托水入去。今日星期六，周圍都人山人海，超多人啊！哇，冇戴罩嘅日子終於都嚟來臨啦，又可以呼吸新鮮空氣啦！而家呢就準備等10:08嗰班船入去灣仔啦，好重啊，真係好重啊！再一次嚟驗證下灣仔笪地有幾硬啊！得喎，呢嚿石嚟嘅喎，閃喎！我哋揀咗個石位喎，揼唔落啊！事實證明呢，灣仔笪地真係太硬啦。1 hour later. 終於都起好啦！我哋起咗成粒鐘，明明就係起個最簡單嘅型，今次特登咧帶翻個細型，細1NH。諗住咧有天幕啊嘛，咁所以咧帶個細啲嘅型咧，其實就已經 OK 啦。點知咧就因為揾位落釘咧都揾咗好耐。啊，灣仔啲地真係好硬。喺西貢買咗腸粉入嚟食，終於可以食啦！側邊笪地咧留翻，因為仲有 friend 要入嚟，所以擺住喺嗰度先。我哋一陣先集咁食嘢先啦。周頭啦，瞓覺啦，拜拜。多人啊！而家已經，我瞓醒咗嗰陣咧，差唔多5點鐘啦，已經多咗好多人。咁我哋今日呢一個咧就係灣仔南嘅營地啦，但係咧灣仔營地咧無論係南同西咧個廁所咧都封咗嘅，咁所以咧係得翻流動廁所，同埋咧佢聲稱就係冇水嘅，但係我哋實測咧洗手盆咧都仲有水嘅，有啲凍嘅嘢。記得呢批牛啊！呢批牛就係上次去涌背食過翻尋味，覺得幾好味嘅牛，所以再 encore。今晚咧就係打邊爐啦，湯底就係豚骨味噌湯，好凍啊，最適合打邊爐啦。The next morning. 早晨咧，
琴晚有班大學生超嘈，係咁喺度大聲講嘢，係咁喺度講粗口，同埋係咁報告，嘈到點幾鐘，我聽到有人忍唔住同佢哋講，叫佢哋細聲啲。哇！跟住琴晚就好凍，冚晒羽絨睡袋都覺得好凍，跟住而家熱到飛起。起身啦，煮早餐啊！望住我隻嘢，哇，係咪可以煎耐啲？都 OK 嘅，換我咁細下嘅啦。
哋用咗半個鐘多啲執完嘢啦，記住帶走自己嘅垃圾啊！今日大雲由香港嚟灣仔南露營又到呢度啦，中意我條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俾個 like 我同埋 share 出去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你係咪好唔願意啊？係咪好唔願意同我一齊嘅？大家記住推完車仔咧，閂翻到閘，仲要鎖埋呢一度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啲牛牛就會行入去營區嗰度噶啦。咁到時咧，你又要趕牛，又唔係咁好啦，係咪？真係好誇張，有時係㗎，你北風嚟嘅話，6、7級有時真係好誇張喺呢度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唔該晒，拜拜。耶！好黐線快艇，30蚊買，5分鐘翻到黃石，唔使經赤徑啊！